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林雲師傅。而家就咧，我就喺外國呢度嚟喎。呢個外國呢度咧，係一個山嘅地方嚟㗎。呢個山咧係好陰嘅地方嚟嘅。不過呢個地方，佢哋呢度嘅村民每一日都有聽到啊！而家係嘅陰熱嘅時候，每一日入邊咧都有聽到好多人打麻雀啊，一切好多嘅聲音、傾偈嘅聲音喎。咁樣呢件事咧，雖然而家就係天光光嘅情況，因為晚上嘅時間係根本冇可能入得到嚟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山嚟㗎，你睇到冇？呢個山到處都係嘅樹林嚟嘅，所以今日咧我係上山嘅情況，因為我個腳唔係咁好咧，所以咧我都攞住隻棍啦，睇到冇？呢個棍咧我就係慢慢上，因為我本身嚟講，Alan 明白有機會錄嘅嘢咧，我一定錄俾你哋所睇咯，睇到冇？呢啲屋企嘅方面本身。呢個屋企啊，睇到冇？成間屋企係爛晒咗啦，成間屋企爛晒咗啦。所以我今日嚟到呢度嚟講，我俾你哋所知，我究竟我有冇睇下有冇咁嘅事情一齊，我俾你哋知道。你話我咁樣呢度咧，都聽講有好大條嘅蛇噶喎。你話我，所以我係攞住呢支棍咧，第一個問題，第二個問題咧，呢個好斜坡嘅問題啊，因為好唔方便，因為我嘅腳嘅問題，因為我嘅腳咧曾經有做過個手術嘅問題，就係咁噶。所以而家就咧，我就入到嚟呢度嚟啦，我就慢慢行下睇下。所以喺外國呢度嚟咧，唔係講你愛錄嘅嘢，人哋就俾你錄啊。明白冇？有陣時我批過問地，問過人哋，先可以俾你錄呢一樣嘢。聽講咧，呢度嘅地方咧。點解嘅屋咁多間屋企空咗嘅咧？因為人哋所講嘅呢度有嘢嘅問題，有咩咧靈界嘅嘢喎，所以佢哋正會搬走晒嘅問題。咁樣我就入到嚟呢間屋企呢度嚟啦，睇到冇？呢間屋企咧都已經好緊要年啦。你咁樣你入嚟一下，睇到冇？佢嘅嘢都已經冧晒出嚟咗，睇到冇？佢嘅上高一切係好緊要年嘅問題。所以咧，佢哋夜晚所講喎，有人喺呢度講話有人成嘅問題喎。究竟有冇呢啲咁嘅事？咁樣下晝咧，我嚟到呢度拍呢個錄影嘅方面咧，咁嘅樣就係冇啦。不過晚上嘅時間仲有唔有？不過我入嚟嘅時候，晚上嘅時間入嚟咧，我經過一段嘅路嘅方面嚟講，同好緊要山正入得到嚟喎。呢度咧亦都有3間嘅屋企喎。你睇到冇？呢度仲有佢哋嘅水鞋有成喺呢度。第一隻。唔該，你攞一錄睇下。嚟呢度仲有牙膏啊，有成，睇到冇？有牙膏，有小朋友嘅衫褲一齊，睇到冇？啊，有細路哥嘅鞋，有嘅碗，有筷子，仲有嘅筆咯，嘅筆啊，好似人哋學過法嘅人手支沙有成噶，睇到冇？所以咧，佢哋都有講呢樣嘢嘅問題。以前咧係一個係咩咧？亦都係一個法師喺呢度住過嘅。咁樣呢個法師咧歸天咗嘅問題，點樣歸天咧？我就唔知道啦。你睇到冇？Alan 嘅腳睇到冇？有嘅鐵釘吉住咗啊！有影到冇 cameraman？ 睇到冇？有個鐵釘吉住咗，係講夜晚上唔小心，你話點嘅樣啦？你話曉？所以咧呢度咧。亦都有大人嗰啲尿片啊，有成一切，所以呢個嘅地方剔剔角角係嘅好陰嘅地方，都生晒草啦。所以我點解我要攞呢支棍嘅問題咧？嚟咁樣入嚟睇睇，睇到冇？呢個嘅地方方面嚟講，雖然你睇呢度係有紫色嘅嘢嚟㗎，應該咧就係一排嘅屋企嚟嘅，睇到冇？全部都已經咁嘅樣咗，呢間屋企廢咗啦！呢間屋企啊，呢間屋企廢咗，已經掉低咗，已經好多年咗。所以我今日嚟到呢度咧，我要拍俾你哋睇，因為呢度係一個山入邊嚟㗎。呢個山唔係講笑，呢個山，所以我一直都要攞住呢樣嘢。所以唔係冇睇到乜嘢大礙，不過我係同你哋所講，世界上究竟有冇呢啲咁嘅樣嘅問題咧？有冇靈界嘅嘢咧？所以有陣時啲嘢睇唔到嘅，呢度嘅村民嘅人咧。都有同我所講過，佢講呢樣嘢，周不時晚上3月至到7月入邊咧，都有呢啲咁嘅樣嘅形象出嚟喎。
所以我係俾你哋所知道，我拍俾你哋所睇啦，就咁嘅原因啦。OK， 我係講到呢度咧，你睇定埋我睇得到好嘅，你又幫我分享出去一切嘅問題啦 ，share like 一齊嚇。OK， 我係講到呢度，拜拜。